Gemini Wing 雙子之翼有個叫法叫捉蟲撳死隊啦，係 Tecmo 喺1987年推出嘅縱向射擊遊戲嚟嘅。Tecmo 呢間公司前身係 Tekken、Bone Jack ，Riger、阿斯格戰士忍者龍劍傳紅白機嘅足球小將，同埋以前 PS 嘅年代嘅 Gallop Racer， 嗰啲都係 Tecmo 嘅遊戲作品嚟嘅。Tecmo 喺2009年嘅時候咧，已經同光榮合併咗啦。依家叫做咧 KT Koei Tecmo。上網咧揾嗰啲有關 Gemini Wing 嗰啲資料啦，發現有一啲咧當年係街機版嘅宣傳單張啊，咁我又貼咗出嚟啦，大家可以睇一睇啊。嗱，當中咧有少量嘅文字係講述呢個遊戲內容嘅，咁咧我就用咗 Google 咧去翻譯咗啦。千顆流星墜落大地，世界被昆蟲佔領至混亂狀態，人類與世隔絕，城市被摧毀，土地亦被植物所覆蓋，昆蟲持續增多，甚至吞噬了僅存嘅小部分陸地。最後，還有第307最高機密指令，代號雙子之翼，開始啟動。嗱，究竟307指令係乜嘢呢？咁我揾好多網上嘅資料都其實講唔到嘅。咁喺進行遊戲之前啦，提醒大家記住訂閱我個頻道，多謝大家支持。好啦，入錢，再玩經典遊戲。第一關嗱，遊戲咧有4種難度可揀嘅，其實咧呢個係第3級嘅黑幕。最難玩嘅設定咧喺第一關咧已經係子彈滿場橫飛嘅。當年咧試過喺機鋪玩過，結果咧第一關都過唔到喎。咁嗰間遊戲機中心嗰個負責人咧2天之後咧就知道自己個難度設定出咗問題嘅，跟住咧就將個難度校翻到合適嘅情況。咁啊，有關於呢個遊戲嘅強化道具根部啊，遊戲裏邊咧冇機制咧去強化雙子翼佢本身嘅嗰2條光速炮嘅，就係以取得副武器根部作為攻擊支援之用。咁就係機尾拖住嘅嗰啲球啦。最多咧可以一架機最多可以持有15個嘅。攻擊型嘅根部咧有5種啦，分別就係3叉啦、追蹤 missile 啦、旋風啦、橫火啦同埋火把嘅。3叉就最普通啦，使用嘅時候咧就要瞄準啦，解圍範圍不足。橫火同埋旋風係最實用嘅，解圍救命嘅時候必須。橫火嘅起點咧、橫航咧同埋近發嘅旋風咧係最強力嘅武器嚟嘅。8發追蹤嘅 missile 咧唔夠力量解圍啦。但係其實1發咧係可消滅1個普通炮台嘅，即係等於4發嘅普通光速炮嘅。嗱，另外最後火把嘅功力係最強嘅，但係咧你用嘅時候就影響你嘅視覺判斷啦。用嘅時候咧就較為容易失誤中彈嘅。好啦，第一關大佬啊！即係冇諗過一樣嘢，大佬嘅子彈射出嚟咧，竟然係呢個朱古力豆嚟嘅。你唔係以為我會食係咪啊？即係有玩過呢個遊戲，應該好記得呢個 boss 啊，好搞笑，跳落嚟撞嗰啲。好啦，今日打完啦，好簡單咁過第一關。好啦，第2關。咁呢個遊戲咧有好多坑人嘅地方嘅，係啦。咁啊，第一樣嘢子彈啦，等我講下啦。個敵方嗰啲子彈咧其實唔算快嘅，但係嗰個畫面背景有時咧就真係又會加速啦個背景，即係其實啲子彈真係唔難避嘅，而係睇唔到啊，唔係避唔到，係睇唔到。有時死咗都唔知邊個下嘅毒手啊，真係。
好啦，另外一個坑人嘅地方係咩咧？就係撞擊啊！佢好多你好多有時死咧，都係因為咧嗰啲敵方嗰啲昆蟲撞過嚟嘅。有啲甲蟲咧，嗰啲速度好快啦。咁有一啲咧嘅敵人咧，咁佢嘅血咧係比較多嘅，你一炮係射佢唔死嘅。咁有啲咧會喺下邊出嚟，即係好似呢啲啊。嗱，仲有一啲咧突然間會直覺懷疑啦，又或者有啲咧喺個畫面度打圈啦，務求咧令到你咧眼花繚亂啊！哇，佢 S 咗啦！喂，其實都好多敵人㗎啦，已經你見到，哇喺度打圈。S 即係 speed up 啦，加速啦。其實咧，你最好嘅狀態咧就唔係兩格嘅 speed up 啦，因為最多可以兩個 speed up 嘅，唔可以有 level，唔會你再食多個都唔會有3級嘅 speed up 嘅。咁你2級 speed up 咧，其實咧某程度上係偏快嘅。咁啊，你而家唔覺得有問題嘅偏快，因為你只係避子彈啫嘛。但係你開始第3關咧，會有啲長啊。咁你會撞牆嘅，因為你太快咧就好容易冚埋佢。咁好啊，第2關大佬，咁啊都係簡單。呢個遊戲裏邊嘅大佬咧，除咗最後尾嘅 boss 之外咧，其他都唔算難打嘅。即係試下佢突然間射條呢山向前，你射避嘅時候有啲預判啦，同埋唔好冚埋嗰啲細子彈度啦。其實嗰啲細子彈咧喺度閃咧，真係好鬼容易睇唔到嘅。好啦，咁啊打完啦。咁啊落去下邊個礦坑啊，啲山洞咁樣入咗去啦啊！咁啊第3關你咧就會見到咧側邊起有兩埲牆係喺度噶啦嚇，咁就呢一關開始有啲石屎牆封住你嘅，咁嗰啲石屎牆咁你要用炮打爛佢啦，先可以穿過啦。嗱，其實呢啲咧 Rangers 咧帶啲gun ball落嚟咧，其實係好危險嘅敵人嚟嘅。佢係會偷你啲gun ball啦，仲會有時即係因為佢唔係好容易你殺得死，你要幾炮先殺得死佢嘛。咁有咩問題咧？就係佢會喺一啲位得鬼住你咧，影響你個判斷啊！即係騷擾你，即係佢其實打你唔死嘅，你覺得？但係佢搞住你望佢咧。跟住俾其他嘅攻擊入侵，哇！嗱，你呢度呢一關開始咧，你又發覺好多炮台啊！頭先你見到用一個環火燒佢晒，咁真係好好咁樣去用你嗰啲gun ball咧，係可以好有效咁玩呢個遊戲嘅。同埋即係啲炮台係最討厭噶，因為佢長期喺度跟住你去發炮，咁啊，你會發覺開始你嘅活動空間越嚟越少啦。咁啊，網上見到一啲影片啊，有啲人咧係玩呢個遊戲咧係用惡土去玩嘅喎，佢係偷咗嗰啲旋風先正，最正嘅旋風。雖然有牆會擋住啊，不過旋風都係好好用。咁我見到啲人喺網上啲片咧係用惡土嚟到去玩嘅，我心諗你呢個遊戲應該可以用惡土啊！你嗰支炮咪好似 laser 咁強，真係。咁就我就都係中意原汁原味啲啦，雖然又偷埋嗰啲，咁費事等佢打到周圍散晒。哇！你睇下隔離個炮台幾多彈射出嚟，你睇下你唔燒佢幾大鑊啊！哇！入落嚟偷，哇！差啲死啊 ！OK， 安全啦。咁啊，有啲藤蔓伸出嚟啦，開始。咁呢度冇乜危險嘅，我企到最上面就得啦，射下攞下分啦。其實唔使打嘅，即係匿埋喺上面就可以啦。我即係手行。好啦，第3關有啲特別嘅，因為呢關咧係冇大佬嘅。
好啦，第4關呢一關喺雷暴中嘅雲層作戰啊！嗱，呢一關開始咧，佢都冇乜人性噶，啲敵蟲偷咗我啲嘢添，嗰啲敵蟲係空群而出嘅，真係子彈橫飛啦，真係好容易失手嘅。心得就係咧，喺佢哋出手之前咧，先下手為強。嗱，你預計到敵人咧大舉出擊嗰啲 moment 咧，你就留低定啲環火啊或者旋風啊嚟到作支援啦。有時冇辦法，一定要食個第2個 speed up 啊！其實2級 speed up 真係太快，哇！差啲死，追蹤真係唔係好夠力。當你解圍嘅時候，你覺得佢唔夠力。好在有旋風，哇！呢個時候出隻 Rangers 真係嗱聲即刻用個旋風殺死你。哇！眼花繚亂。呢個時候環扮好用啦。咦，有個 E 喎，E 係獎啊！咁啊 ，Tecmo 嘅遊戲都係咁啦，有個 E 嘅獎嘅。嗱，呢個設定咧有個好處嘅就係咧，佢點樣改嗰啲Deep Switch setting 咧，都唔能夠改到令到呢個遊戲裏邊冇咗個獎嘅，係啦。哇！呢啲突然間會，嗱，佢而家都唔算加速得好快，去到第6關咁嗰啲咧，哇！佢好快啊，打橫移嗰下。好啦，穿過咗雲層啦，慳住唔用個旋風。哇！啲音樂好聽到不得了。嗱，之前喺合輯都有解說過啦，係啊，齋藤鋼雄創作嘅曲目嚟嘅，大師級作品。呢啲都係比較簡單嘅一啲 boss 啦。嗰啲子彈其實真係唔算快嘅，唔難避嘅，即係小心啲就得嘅。咁啊，佢冇用嗰啲背後嘅畫面嚟到去影響你啦。咁其實你覺得個 boss 點解咁易打嘅？反而你之前嗰啲關卡係比較難打。好啦，咁啊消滅咗佢啦。第5關嗱，呢一關咧喺敵方嘅戰艦嗰度作戰嘅。嗱，咁啊，我冇好好咁樣講過嗰啲跟部咧，嗰啲點樣用啦。其實咧，有啲人好即係不斷咁樣喺度儲個跟部，儲到好長。咁其實又唔使太慳嘅，應用就得用啦。咁其實個跟部喺我角度睇啊，最重要嗰樣嘢咧，其實唔係攻擊嘅喎。其實個跟部嗰個最重要嘅功用咧係保命嘅，即係愛嚟俾你唔使死嘅。即係千祈唔好覺得咧個跟部係幫你攻擊，你越儲得多好似越勁咁啊，完全冇用嘅。保住條命係最緊要嘅。你死嘅原因咧90%啊，都係同因為你太慳跟部有關嘅。咁你只要應該用嘅時候真係唔好慳咧，咁其實咧你就會少啲死嘅，係啦。咁你儲埋啊，結果啊，即係一中彈死咗，嗰啲跟部跌晒落地，冇咗一半啊！咁你有咩壞嘅？哇！其實佢呢啲好快啊！我留翻個火炮彈間嗰啲大炮台先用。哎，得啦！真係唔好太慳啦。3叉有時咧喺呢啲位咧好好用。哇！仲俾我燒晒你！哇！正，反晒！哇！好啦，
去到 boss 啦。咁呢個 boss 咧係嗰個呢個母艦嘅一啲嗰個駕駛艙啊，定係咩啊？仲要打爆佢嗰8隻眼就得噶啦。中間嗰咧佢會有個打唔爛嘅一嚿嘢咁飛出嚟，人頭咁樣。咁其實咧佢都有啲危險嘅，有時咧佢會喐得哇凄撞到，有時佢會快啲嘅，有時會慢啲嘅。佢快嘅話其實咧真係比較危險噶。今日盡量慳根部啦，好搞掂。咁我頭先我記得講緊嗰啲坑人嗰啲策略啦，仲有一個好重要嘅，即係要你死嘅方法就係咧，等你冚埋埲牆度啊。佢或者有啲嗰個關卡嘅設定咧，例如一啲牆啦、一啲火柱啦、一啲大棵呢一關有嘅食人花啦，嗰啲頭先我講嗰啲藤蔓啦，都係呢個遊戲咧害你嘅地方嚟嘅。咁啊，第6關最難就係開頭呢一段啊，好多昆蟲、敵蟲咧出嚟嘅，真係唔好慳啊，跟過。呢啲我唔知叫咩，呢啲叫咩阿米巴變異蟲。佢呢一度咧都算做好合理嘅。佢後邊有最尾嗰關嗰啲有一個位置嗰啲阿米巴變異蟲咧，竟然會發射子彈嘅，即係死咗都唔知咩事。哇！10萬分一定要攞。哇！逼到就嚟死啦！哇！忍住。唉，捱過咗。哇！唔係就話玩完啦。哇！我好長喎條路。哇！呢成粒大到離譜啊！我記得細個玩嘅時候，成日俾嗰啲成忽撞死嘅。盡快消滅啲炮台。咁啊，好多炮台嗰個位置咧，特登設定到咧，你一定要用根部啊，唔係就打佢唔爛。哇！佢偷咗我，哇！好彩冇跌咗個10萬分。呢個時候追蹤都有用，唔使望住個炮台啊，消滅到佢。都係用啲方法咧，收窄你嘅活動空間咧，等你容易啲撞牆啊，撞炮彈咁樣樣。哇！仲要打橫轉過嚟。呢幾個炮台我選擇係唔打嘅。而家我 speed up 2級啦，係有啲危險嘅，因為好容易撞到埋牆。嗱，呢個位係呢一關裏邊最難過嘅位置，因為有啲敵人啦，加埋2棵成花喺度卡住，哇，好險！哇，仲要出2隻 Bringer， 偷咗10萬分，俾翻我啊！嗱，呢度有個 Tableland 啊，咁咧呢個 Tableland 咧就係5萬分，哇，仲要嘥我根部，揾命搏啊！真係5萬分啫嘛。用咗我2個根部，唔係好夠添。下一關，好啦，打大佬啦！大佬係蜈蚣，呢個咧一個經典嘅 boss 嚟嘅，當年好多人都打到嚟呢度。咁啊呢關之後咧，呢個遊戲本身就落咗一個設定嘅，個設定就係呢關之後就唔俾入錢condition嘅，你有錢都打唔爆嘅。咁啊，只要唔好喺嗰啲窿嗰度留低個機喺度咧，就其實都好安全嘅。咁啊，你留意下佢啲移動模式啦，咁啊，淨係可以攻打佢個頭，即係佢個頭係手擊嘅啫，其他地方都打佢都冇用嘅。
都差唔多，越打越黑啦。嘥我好多時間。嗱，如果你想快啲打低佢咧，你留個火包去打佢，應該係最快嘅，因為可以揦到佢個頭，即使佢係擋住都差唔多啦。佢，好啦，殺咗佢啦。第7關，最後一關啦。嗱，你見到下低 to pay 嗰個 insert coin 個字會變咗 low buy in 嘅，即係話俾你聽，呢一關第7關開始咧，佢就唔再俾你 continue 啦，係咁啊，寫住 game over 係啦。好，呢一關我真係練習咗好耐，我先過得到。因為佢真係好多限制喺啲關卡度，咁啊，其實好多時候都冇空間俾你迴避嘅，你真係要靠一啲記憶加策略啦，嚟到去慳呢個筋火啦。偷唔到，攞唔到旋風。咁啊，你要靠記憶啦，去及早出手啦。留一個比較安全嘅位嚟到去做攻擊先啦。咁好多時候都好多限制嘅，因為佢逼住你一定要喺某啲位停留。咁佢有嗰個冰魚帶住啲跟舵出嚟咧，有時係害鬼你。你唔好以為佢真係好似好想幫你咁俾啲嘢你。呢度已經係啦，有啲炮台喺度 set 住出嚟。哇！啲子彈多到啊！哇！差啲冚埋牆，哇！前面咁樣，偷啊！扣到，哇！好事捱到，你仲殺埋上面嗰兩個炮台。嗱，真係唔好慳啊！嗰啲炮台真係快快脆脆消滅咗佢。嗱，就係跟住呢個位咧，嗰啲阿米巴變形蟲咧係會射子彈嘅，離晒譜啊！中咗唔知幾多次招啊！哎呀，又偷咗我啲，嘥咗我2個。你攞！攞埋，哇！嗰啲炮台咧，有時射下子彈之後，唔知點解會死咗啊！自己盡快消滅晒啲炮台。嗱，呢度咧，你要唔好淨係過到就算啦，擴闊自己嘅移動空間。咁你會容易啲、安全啲去過呢度，跟住仲要，哇！喂！哇！大哥，佢驚你唔使喺後邊出2隻蟲出嚟，盡快消滅，同埋過咗啲藤蔓，唔係咧，你嗰啲活動空間越嚟越少咧，你又會死嘅。好，哇！呢個時候出啲牆就阻住你，哇！後邊有一隻。哇！呢個真係好易死嘅，大哥要攞埋個旋風喎。好啦，去到最後嘅棧道啦。嗱，你哋去到呢度咧，一定要留低合適嘅跟舵，你先可以過到呢6個炮台。哇！慳啊！我要旋風。哇！好啦。最後大佬啦，過埋呢度。聽到音樂都知道啦。咁啊，呢隻打唔爛嘅蜻蜓蟲后，咁啊，其實都係用一啲方法去縮窄你嗰個移動空間啦，去逼你啦。咁佢嗰個弱點就喺佢個罩門咧，就喺個尾巴嗰度。咁你頭先我哋見我用咗一下旋風啦，近距離用旋風係最強嘅，你遠距離用都冇用嘅，因為啲牆會擋咗個旋風。佢特登要你如果攞旋風，你一定要近距離用，所以就去個尾隔離嗰度等待時機去出。用埋第2下。
即係你遠距離攻擊嘅時候咧，真係唔代表安全嘅，因為你要瞄準佢嘅同時咧，又要避嗰啲好零碎嘅子彈啊，仲要有埲牆喺度喎。嗱，取勝嘅關鍵咧，就真係消滅嗰啲零星嗰啲 Rangers 啊，儲埋啲強力嘅根部。呢日趕唔切添。嗱，等待時機咧，喺佢嘅尾巴隔離嗰度咧，做啲致命嘅攻擊。頭先我已經出咗2下旋風啦，呢下射咗下3叉。其實有時你要避之咧，又要望佢，又要攻擊佢咧，有啲分心就會中彈。其實嗰啲兵藥跌落嚟嗰下咧，真係會撞到你嘅，小心啲。其實追蹤咧，你近距離用咧，打到佢都扣幾多血嘅。可能有人覺得追蹤唔夠強，其實都唔係嘅，追蹤強嘅，不過解圍能力唔夠嘅啫。等，係呢個機會。哇，中咗2彈啊佢！即係我普通子彈射咗8發喺佢尾度啊！咦，差唔多噶咯。如果佢中多下旋風，應該一定要等噶。你淨係避啊，避到嗰個機會出現啦。嗱，當佢靠去右邊再落低少少，開翼出，搞掂，1命通關，冇死過啊！我真係要等嗰個機會用旋風噶。但係竟然呢，如果你冇死過爆機呢，會出現問題喎。嗱，我就真係唔知呢一樣嘢嘅。我啱啱呢次玩翻先發覺有問題。有咩問題呢？就係佢最尾數晒呢啲 bonus 之後啦，佢竟然播唔到嗰段爆機嘅影片，佢淨係播音樂。播完音樂仲停咗喎，冇得簽名喎，有冇搞錯啊？嗱，你睇一次佢有問題出現嘅情況啦。嗱，咁啊上字幕先啦。嗱，上完字幕之後呢，佢係應該會有段爆機嘅片段，但係竟然唔知點解我咁辛苦1命通關，佢竟然會冇咗喎！啊，我真係唔明點解。嗱，照計呢，呢一度起音樂嘅時候呢，就會有一段影片播放嘅，即係有架飛機喺度飛啦。咁但係就冇咗，咁冇辦法啦，佢冇咗呢。咁我重新再玩啦，俾大家聽完音樂先。嗱，未玩完嘅，我會再繼續挑戰嘅。嗱，我想完整咁展示一次俾大家睇，再次挑戰。嗱，今次呢，我就用最快嘅方法，同佢最後從後去打。
10秒就消滅佢俾你睇。即係唔知點解嗰個遊戲咧，你冇死過去爆機會有問題出現嘅。咁啦，點樣用10秒咧？由見到佢開始計。好啦，自己數啊。點樣10秒爆機咧？咁就搞掂㗎啦！一支火棒，應該以前冇試過喺街機見過有人咁玩嘅。咁就嗱，只要我死過一次，嗰個爆機嘅過程就會正常㗎啦。唔知點解嘅喎。咁啊，嗱呢個係一個正常嘅爆機啦。咁啊，頭先嗰個俾你睇咗個咧，就係得段音樂，冇咗影片嘅。咁我要用 Google Translate 咧 translate 咗呢段字幕啦。咁我讀一讀俾大家聽啦。嗱，掌控住所有昆蟲同埋植物嘅昆蟲女王滅亡咗啦。諷刺嘅係，呢一切竟然由根羅造成嘅。根羅係 Bringer 自己創造嘅生命能量結晶體啦。曾經遍佈世界嘅昆蟲恢復了原本嘅溫順形態，植物發芽，鳥兒歌唱，昆蟲翩翩起舞，微風再次吹拂。正常嘅爆機呢，嗱就係咁樣嘅，中間會有段片播出嚟嘅。咁好啦，1987年嘅經典射擊遊戲啊！咁啊，我記得我當年喺街機都有爆過機噶。咁啊，唔係個個可以爆到機嘅，原因就係因為佢難咗呢第7關，第7關唔易過嘅。同埋嗰隻 boss 咧，其實真係蝦好多人嘅。你即係已經彈盡糧絕，去到大佬度得翻1、2隻，冇晒根羅咁啊去到。當年好多人玩到嗰度都係過唔到、爆唔到機噶。咁就好啦，喺資訊欄裏邊呢，我呢有個擺低咗阿 Germany Wing 嘅一個 OST 嘅 YouTube 連結嘅，係一啲有站貼晒一啲佢嘅音樂出嚟嘅連結嚟噶。咁呢，有興趣嘅朋友呢，可以去聽下啦。我真係覺得呢隻遊戲嘅音樂非常好聽。好啦，最尾係會轉個彎。The end。公司名啊 ，Tecmo，presented by Tecmo。好啦，玩到呢度，簽埋個名，拜拜。